啦，咁而家咧就想拍翻個 sales Gucci 嘅片啦，因為就長期缺錢嘅關係啊，咁所以就拍呢段片就想 sell 翻晒啲 Gucci 出嚟嘅。咁首先咧就呢個，係我啲規則就係啦，最重要都係唔好棄單啦，同埋留低 comment， 係啦，留低聯絡方法啦。咁先有呢個 Who's Gucci 嘅 Cutie Quality 嘅 software 啦，根本咩嘢都齊晒，因為全新嘅，咁就80蚊，係。之後咧就有一個啦，Who's Gucci 咁嘅 Bottling Cap， 咁呢個係有拉繩嘅，咁咧就有100蚊啦，哇係。之後咧就呢個Who's Gucci。有啲 craft 嘅，咁就65蚊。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個 Island Cake 啦，因為好 Gucci。係啦，咁好似有啲 craft 咁啦，咁就140蚊。然之後咧就有一條 G 尖嘅蔓越，因為係超級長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咧就90蚊啦。之後咧就呢個，因為係色嘅，咁有40蚊。咁係有溫色盒，係超大個桶啊！之後咧就有呢個泡片啦，咁係有啲 press 嘅，咁好 Gucci。咁呢一個咧就個底有 press 㗎，咁就 WhatsApp 數，咁呢個就30蚊。之後咧就有呢個Island 嘅一個 Jelly Peach 啦，咁有 license 嘅，咁可能睇唔清楚啦。咁就10蚊。之後咧就有一個雨傘。咁就6蚊有4粒啦，之後就有呢個啦，咁佢好似有，我唔知有冇啲 crash 啦，又好似冇，咁就50蚊。之後咧就有呢個啦，咁咧就有啲 crash 嘅，有 tag 啦。有 license， 後面就冇 crash， 咁就45蚊。再一個啦，咁係有啲 crash 嘅，同埋 defect 啦，咁就35。呢個係勁過我咯，睇我好中意 Sammy 啲 Gucci。再一個啦，就有啲 crash 嘅，就10蚊啦。之後咧就呢個。咁就8蚊啦，咁係啦，咁跟住片要 sell 嘅 Gucci 很多，咁下段片都會繼續 sell 嘅，好啦，拜拜。